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偉太，歡迎嚟到偉太好主意頻道。今日咧會教大家點樣去浸一個嫩滑可口嘅海南雞，同埋點樣去煮呢個海南雞飯。咁大家一齊去睇片啦。材料有三黃雞或者其他雞都可以嘅，一隻。呢度係2斤半重，1500克。浸雞材料有黃薑粉、班蘭葉、香茅、紹興酒、鹽、八角、甘草、香葉、桂皮。其實平時浸雞呢，我多數都係淨係用黃薑粉啊、燒酒啊、鹽啊，或者加2粒八角去都算數㗎啦。咁今次呢，因為想煮埋嗰個海南雞飯，咁我就會加埋班蘭葉啦，同埋香茅去攞個香味。咁同埋浸完咗之後，嗰個香茅同埋班蘭葉呢，我都可以攞埋一齊去煲飯。咁所以唔需要咁介意一定係咪要落齊咁多樣材料呢？其實今次主要條片咧，都係想教大家點樣去浸一個唔鞋嘅雞，即係叫做啱啱好熟又滑嘅海南雞。咁你話究竟啲人話正唔正宗呢？我都冇乜講究噶啦。最主要係教大家嗰個浸雞嘅技巧嘅啫。咁落咗黃薑粉咧，會令嗰隻雞更加靚啦，同埋黃薑粉對身體都係有益嘅。咁落少少落去咧，都係冇乜所謂嘅。咁如果介意嘅，你可以唔落都 OK。嗱，隻雞咧。我哋好簡單，首先咧就淨係唔要2隻腳嘅啫，咁留翻個頭咧，方便我哋浸嘅時候咧，我哋抽住個頭。咁如果雞攞有唔要咧，我通常都係會切走佢。但係咧，三黃雞有啲好處咧，就留翻呢個肥膏咧，我嚟炒嗰個海南雞飯。咁我哋揀種啲肥啲嘅唔緊要嘅，我留翻呢啲。雞油就香好多嘅，我哋爆炒嗰啲飯咯。咁個雞攞油咧，我就唔愛噶啦。咁我通常都會預先切咗佢先咯。咁我哋浸雞最重要咧，就係留一個口俾佢入水啊。呢一個位置，咁你可以攞把刀仔咧，就喺度吉一吉佢，即係其實喺條胸口嗰度嘅啫。呢個俾佢到時咧，我哋入水方便浸熟啲。呢度有個窿，即係話隻雞喺度咧，呢度有個窿。穿咗佢，咁個雞腔入邊嗰啲咧，就跟住自己清洗乾淨啦。咁清洗完乾淨之後咧，咁我哋會用啲燒酒同鹽咧，就搽一搽佢個內籠同埋全身咧，就提早1晚醃一醃佢咧，俾隻雞咧有少少底味嘅。嗱，隻雞你可以呢個內籠啦，洗下佢，挖晒嗰啲肺啊、啲污糟嘢出嚟。咁自己食咧就要乾淨啲咯。咁埋呢啲周圍捽乾淨佢咯。呢個窿記得啱留翻，一定要開個窿，方便我哋浸雞嗰時呢度入水。呢隻雞都唔算肥，幾好。我隻雞，我哋停咗水啦，抹一抹乾淨嗰啲內籠啦，或者廚子，盡量將啲水滑乾淨佢先。讓啲印乾佢，跟住咧，你呢個雞腔就點啦？揼少少鹽啦，1茶匙到啦。記得其實應該先落酒咧就好啲嘅，等佢吸一吸黐嗰啲鹽上面啊。應該先落啲酒搽勻佢，捽一捽佢夾雞翼，全部落少少。即係落咗酒先，因為等佢濕濕地，跟住咧就搽啲鹽咁黐上去咧，佢就容易黐上去。個雞腔頭先滲咗啲鹽啦，唔使太多嘅，1茶匙到啦。雞腔嗰度，啲格拉底啲咁捽下。提咗1日做呢個動作，咁啲雞就香啲嘅，醃一醃，好似醃一醃啲底味咁樣咯。
食落去有啲鹹香嘅味道咯。記得個頭唔好斬啊，因為個頭到時我嚟吊住我嚟浸雞嘅。記得呢度開一個窿啦，呢度開個窿，方便到時我嚟浸雞嗰時上上落落入水嘅。咁搽好咗之後咧，隻雞咧我哋就揾保鮮紙包住佢，放落雪櫃醃佢1日。咁聽日浸雞之前提早2個鐘頭攞出嚟回室溫，先至去浸嘅。咁包住咗佢咧，擺喺雪櫃醃1日。好啦，隻雞咧，我哋就預先2個鐘頭喺雪櫃攞佢出嚟先啦。咁啊，因為我一陣間浸嘅時候，唔想有太大嗰個溫差影響浸雞嗰個時間啊。咁而家咧，我咧就準備煲緊一鍋滾水噶啦。咁啊，隻雞預埋浸咗落去嗰個高度咧，就啱啱好噶啦。咁我哋之前介紹咗啦，有黃薑粉啦、酒啦、鹽啦、香茅、班蘭。咁香茅班蘭我都講過啦，可以你唔中意或者買唔到嘅，隨時唔加呢2樣都 OK 嘅。呢啲都可以隨意，不過我想有少少底味咯。你又冇八角啊、香葉啊嗰啲，咁都冇乜所謂嘅。咁最主要浸嗰個技巧出嚟，浸到個雞滑嘅好食嘅就 OK 噶啦。咁如果有呢啲茶包袋，可以將呢啲預先擠落去個茶包袋嗰度，咁啊方便陣間你整完嘅時候咧，就一包攞走啦。咁一陣間嗰個雞湯，我會用翻嚟再煮嗰個海南雞飯嘅。平時咧我就落1粒2粒到啦。咁如果今日我煮飯，我唔想嗰個雞湯太濃嗰個八角味，咁所以我就落1粒就夠啦。1粒都已經好夠味噶啦。咁呢1粒咧就唔用啦。平時如果我唔煮埋嗰個飯咧，咁我就可以用2粒都可以嘅。咁個香茅咧。一陣間我會用砧板拍一拍佢，拍扁佢，等佢切斷佢啦，咁啊容易出嗰個味道咯。咁班蘭而家都係洗一洗佢嘅。咁而家煲滾咗水咧，我就會將啲材料咧就加晒落去噶啦。香茅你切開咗2段咧，大力將佢個頭盡量拍扁佢，拍扁啲咧佢就容易出味咯。咁呢啲菌咧其實都唔好嘥，將啲味拍埋出嚟，跟住左頂咧就切多2段。如果時啲硬菌嗰啲咧，你可以留翻落嚟擺喺廚房辟下啲味都得嘅。不過而家我係想攞佢個味咧，就全部拍爛晒佢啦，拍扁晒佢啦。嗱，如果有時間咧，就可以提前咧就將嗰啲香茅啊、班蘭啊嗰啲藥材料咧就抌落去，咪又燒酒啦，鹽咪1茶匙，黃薑粉都係1茶匙，預先抌落去煲佢10零分鐘先。咁一陣間浸雞嘅時候咧，嗰個水一定要煲到好滾、好滾、好滾，我哋先至去浸佢嘅。咁而家我哋俾10分鐘時間咧，去熬一熬呢個湯底先，等佢出一出味。一陣間浸雞嘅時間其實好快嘅啫，前後都係6分鐘到啦。咁我哋就跟住就可以焗佢噶啦。咁唔需要冚蓋噶啦，係得佢熬到滾佢先，滾佢10分鐘。兜水咧已經都滾㗎啦，咁我哋就準備隻雞啦。咁之前提過啦，隻雞咧記得要呢個胸口呢度咧開個窿啊。咁我而家做呢個動作咧3分鐘，揸住個雞頭又上又落，慢慢喎，一定係水滾喎，即係個水開滾啲喎。3分鐘，嗱嗰啲薑黃粉，即係嗰啲黃薑粉上色啦。咁你雞頭唔食嘅咧，唔使浸到咁深都 OK 嘅。嗱，記得呢個窿啊，上上落落，呢個窿就係俾佢咧啲水入落去嗰個雞腔入邊咧，等佢入邊啲雞腔容易熟啊。嗱，我哋做呢個動作，上上落落3分鐘，咁3分鐘時間夠，3分鐘時間夠啦。OK，咁我哋就將成隻雞放晒落去，一路 keep 住開住大火。滾佢3分鐘，滾佢3分鐘之後咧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又可以揾個玻璃蓋冚住佢。嗱，記住呢3分鐘咧係滾起去啊，係開住火滾3分鐘。咁嗰隻雞咧，其實我斬咗2隻雞腳噶啦。咁啊，我哋浸雞就唔要嗰隻雞腳，咁啊雞腳留翻嚟，下次你煲湯啦。或者如果你真係想食嘅咧，咁你之前你就要抌埋落去浸噶啦。咁夠鐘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熄火冚個煲蓋落去咧，就焗佢60分鐘。一隻雞咧就2斤半重嘅。所以我浸1個鐘。
好啦，3分鐘啦，咁我就熄火啦。咁跟住個雞頭你都唔食噶啦，咁雞頭唔食佢最主要會彈咗上嚟都冇所謂啦。咁我哋咧就冚住個蓋。而家熄咗火噶啦，咁咧而家呢個時間咧我就開始計時60分鐘。咁呢隻雞咧就係2斤半重，1500克，就比較重啲、大隻啲，所以咧我就會浸1個鐘。咁如果你嗰啲雞係細隻，可能得1000克到嗰啲咧，可能你要45分鐘到至50分鐘咧都已經 OK 嘅，就唔可以浸得太耐。浸得太耐咧，你攞上嚟都已經爛嘅啦。咁啊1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哋就準備兜冰水，就熟嘅滾水加啲冰落去，就攞佢出嚟咧，就即刻浸冰水浸佢15分鐘。咁樣做法咧，咁佢個皮咧就會形成啫喱層啦，同埋會比較爽滑啲嘅。咁我哋1個鐘頭再睇啦。咁我簡單講下嗰個雞油飯點做啦。咁平時我做咧，多數咧都會用少少乾葱蓉啦、薑米啦，就剁咗蓉啦，咁啊去炒嘅。咁雞湯咧要用翻浸雞嗰啲湯。咁所以頭先點解同你講咧，就話如果你嗰日要煮埋個飯嘅，咁8個就唔好落2粒咁重味啦。咁隻雞嗰度咧就有嗰啲雞油，咁我攞咗出嚟咧，就會啱我嚟炸咗嗰個雞油出嚟咧，我嚟炒個飯咧就更加香嘅。平時你話唔炒飯咁嗰個雞油我嚟做咩？雞油咁我嚟淋落去嗰啲薑蓉嗰度咯，咁啊更加香咯。咁你嗰個米同水嗰個點樣比例咧？用翻你平時煮飯嗰個比例啦。咁如果煮白米，通常好似1對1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要炒嗰啲米咧，佢都比較索水少少。咁所以今次我都係1對1.2度啦。咁啊，啱洗乾淨啲米咧，咁我哋要預先提早擎乾咗佢，先至會炒嘅。咁啊，呢啲功夫咧就準備定先咯。咁你話唔中意落嗰啲咩乾葱頭啊、薑蓉啊、薑米去炒嗰個飯嘅都冇所謂。有啲人自己出去食嗰啲都冇咁多功夫啊，都係用翻啲可能黃薑粉少少咁啊，炒啲叫黃飯俾。咁我會用翻浸雞入邊嗰個班蘭葉啦，同埋嗰個香茅咧，就揼埋落嗰煲飯嗰度咧，就一齊煲埋佢，就攞多個香味，唔好嘥咗嗰兩支嘢啦。嗱，咁我預先可以炸定啲雞油先，因為而家浸雞中間有啲時間喺度。見到好多雞油出緊嚟，我哋慢慢炸佢。嗱，睇下要炸越細嚿嘅雞油，唔好睇少嗰兩嚿雞油，我都好多雞油出嚟，我都有2湯匙。咁陣間我都會留翻少少，倒少少油落呢啲薑蓉嗰度。咁個薑蓉嗰度攞少少鹽啦，有雞粉你中意落少少雞粉，應該蘸啲雞油落去咧，呢碟嘢就好香。咁當然有啲人唔中意點嘅，咁你咪唔使做呢個動作咯。咁而家呢個咧，我慢慢炸，再細火少少啦。咁炸到呢嚿嘢縮晒咧，咁我就要收火啦。我趁佢滾，我留費事陣間再讚油，睇到好多油，留翻少少點薑蓉。咁呢啲留翻嚟炒飯啦陣間，因為佢哋屋企人唔中意點薑蓉嘅，咁呢條薑蓉都係我食嘅啫，咁啊唔需要整咁多啦。嗱，剛剛好浸咗1個鐘頭，啱啱就響咗鐘。咁我哋就睇下隻雞熟唔熟啦。咁其實正常我平時浸慣呢個程度咧，1個鐘咧佢都已經熟啦。最緊要就係你焗嗰陣時，即係浸雞嗰陣時嗰啲水要夠滾啊。如果你水唔夠滾嘅時候咧，佢就一定會爭少少啦。同埋初你唔知你揀邊一隻雞種啦，或者個重量啦，都會有少少偏差嘅。咁可能嗰個時間都會爭少少。咁但係如果你想試下佢熟唔熟咧，咁你可以揾隻筷子啦，不過要小心啲。如果浸得太耐咧，你夾個雞頭都係爛。我上次都試過爛，所以而家我已經控制唔到個力度，因為你 hold 住咗好耐。咁你正常咧，你嗰啲人咧就要話喺個雞髀位嗰度咧就拮落去咯。咁你可以攞定把刀仔，而家我走一走鏡頭先。咁如果你拮咗落去，見佢啲肉冇血水出嘅，咁就證明佢都 OK 嘅。咁我哋就可以即刻準備得冰水啦。好 OK。即刻浸落去啦！嗱，咁我浸咗佢冰水，浸佢15分鐘，咁啊等佢冷縮熱脹咧，咁嗰啲肉咧先至嫩滑嘅。咁頭先我都拮過雞髀位嗰度，嗱呢個雞髀位通常咧啱啱熟嘅，
咁而家浸下先，咁我轉頭咧就準備炒定嗰個飯。咁我啲雞湯咧，我會留起少少咧，我嚟炒飯。咁另外嗰兜雞湯咧，千祈唔好即時倒晒去。經常浸雞咧，我遇到將近開飯嗰個時間夾到啱啱好咧，咁我覺得雞湯就暖暖地，咁個暖暖地個期間就係到你食嗰陣時，而家你攤凍咗佢，而家你叫浸爽隻雞，而家呢個動作係浸到去嗰隻雞爽啲啦，即係嗰個有啫喱層啊，咁啊隻雞又冇咁熟。但係你食嗰陣時，你想去熱熱地咧，就留翻兜雞湯咧，到時就輕輕再浸一浸佢，先至再斬，咁啊就最好噶啦。嗱，咁而家我炒嗰個雞油飯啦，咁轉頭開抽氣扇，可能個錄音就會冇咁清晰。咁我就用翻頭先嗰啲雞油啦，咁啊再加翻少少油啊，因為頭先我用咗啲去灒落啲薑蓉嗰度，所以啲油灒咁啲。同埋今日炒都成3杯半米都好多啊。咁我就用翻頭先嗰啲雞湯啦，咁嗰個香茅同埋嗰個班拿魚都撈翻出嚟噶啦。咁我哋將呢啲乾葱蓉、薑粒啊、薑米啊叫做，我哋爆香晒呢度先，我哋先至加啲米落去炒咯。嗱，咁我爆香咗呢啲乾葱蓉啊、薑粒啦，咁我將啲停咗水嘅米啊抌晒落去，等啲米索咗嗰啲油香味先。咁呢個過程大約炒5分鐘到啦，咁我一路會將嗰啲雞湯慢慢加落去，咁唔使加晒，因為我跟咗個米嘅對比嗰個水分咧，就一陣間落一半到啦，咁有剩嘅咧就可以落電飯煲，或者落晒先都得，冇問題嘅。咁慢慢加啲水落去，咁慢慢加啲雞湯落去咧，啲雞湯都已經之前嘅黃薑粉有色㗎嘛，好似炒會疏肚咁啊，落少少佢又溝啊。咁而家用大火去炒，咁幾時我會煮埋個海南雞飯咧？就有時假期咧唔想煮3餸1湯咧，做碟頭飯咧，咁我就會煲埋呢個海南雞飯嘅。平時嗰啲咧，咁就咁浸到隻雞咧，佢配白飯食都好好食，隻雞好白滑嘅。千祈唔好大火蒸翻熱啲雞啦，蒸翻熱啲雞就都會鹹。如果你話有時浸嗰時爭少少未熟晒，咁到你食嗰陣時，你咪可以叫做慢火輕輕蒸下去，都可以蒸翻熟嗰半嘅。或者你浸嘅時間唔夠，咁你咪要再加時浸下佢。咁而家都熟咗好多。嗱，呢間煲飯嗰時，我會將呢啲頭先浸雞嗰香茅都仲有味嘅嘛，班啊，會抌埋落去焗飯咯。我先滾一滾起佢先，咁我就會擺落電飯煲嗰度噶啦。呢個動作大約煮佢3、4分鐘或者5分鐘到啦。要煮佢等到啲米吸咗啲香味咯。OK， 咁啊轉頭我哋就轉去電飯煲度煲飯煲熟佢啦。嗱，煲飯咧咁啊搞掂，咁啊攞去煲噶。煲飯啱啱響機，唔知熟唔熟啦。咁嗱，呢啲頭先專登擺上面啦，可以掉咗佢啦。咁啊啱啱啲飯 OK， 咁啊撈勻佢啦。嗱，啲飯啱啱好。啲飯冇生米啊！如果你煲嗰時咧太多水又唔好啦。如果你見驚佢唔夠水，你煲到中間差唔多就嚟得嗰時，你可以打開佢睇一睇佢咯。嗱，煲到啲飯幾靚。嗱，呢隻就係浸完冰水嘅海南雞啦。咁我哋準備斬佢啦。咁而家我就斬一半嘅啫，就通常我中意起骨嘅。方便食啊嘛！啲頸唔食嘅咧，通常我都掉咗佢噶啦。咁成個雞頭咁，所以頭先浸就冇乜所謂。咁多數都係開背啦。
啱啱熟。如果爭少少唔緊要嘅，你可以再揾翻嗰啲雞湯，再浸多陣啦。點樣？其實係叫嫩滑咯。嗱，呢邊要雞肉。嗱，平時雞肉係好柴嘅，但係呢啲雞肉咧就唔柴嘅，因為啱啱熟，係咪？咁我通常可以起咗骨佢先啦。嗱，咁我淨係整一半先啦，嗰半一係留翻陣間食飯先至再浸。嗱，呢個雞翼，你唔中意呢啲皮可以起咗佢嘅。起咗隻雞髀先啦。嗱，雞髀都熟晒噶啦。嗱，起骨咧，咁我哋要慢慢將呢啲分開佢先啦。撳住呢度啦，撳住佢。通常我屋企人都中意起骨嘅，我都中意起咗骨嚟食。咁呢個慢慢嚟。咁就起咗啦。冇骨海南雞擺喺度先，鋪住先啦，鋪住半隻先，冇位擺。咁我中意用慢斬。嗱，見到啱啱熟，冇血水嘅。呢嚿比較麻煩啲，慢慢撳開，只要起到咧，就沿住呢條骨呢度劏開佢啫，搞掂。咁啊搞掂啦。咁啊雞髀呢度搞掂，咁啊斬。呢隻我中意成隻上啦。偉太好主意，今日教大家浸呢個海南雞同埋煮呢個海南雞飯已經完成啦。喜歡呢個食譜嘅朋友，記得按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啦。